喂，初仔，最近好多八卦喎，希望係3期平民車、2期豪車，究竟係平車定係炫富啊？我哋嘅節目係一視同仁嘅，冇可能咧就接到嘅電話咧，將20萬以下嗰啲車咧就全部拒絕評估。睇過直播嘅朋友都知道啦吓。而且呢一期嘅節目咧有邊個打過嚟咧，我哋係唔知嘅。咁啊，仲有我哋又唔係付費評估，更加唔係付費睇直播。佢哋係有冇錢開啲乜嘢車，對於我哋嚟講係冇半毫子關係嘅。反過嚟講吓，只要佢哋打通電話又或者關注我哋嘅，就係車友。有問題我哋能夠答必答。咁啊，至於一聽到係人哋條件好啊，自己心理唔平衡嘅咧，需要調整嘅，我認為就係呢部分兄弟嘅心態啦。你只係知道人哋而家擁有啲乜嘢，但係又冇了解到人哋擁有呢啲嘢之前嘅努力。其實我覺得諗通咗呢，可能你會馬上能夠改善生活咯。有啲人話劇本演員，我哋的確係請過演員嘅，就係直播嘅時候呢，大家咪見到好多女粉絲嘅相嘅，係嘛，即係好中意啦，猛評論啦。咁我哋就邀請佢過嚟呢去合拍，又或者呢去做我哋直播嘅做嘉賓啦，咁樣。其實真係好貴噶，因為要請食飯，有啲又要食 pizza 啦，有啲要食炸雞啦，仲要配大波波奶茶咁嘅樣。咁好啦，當節目視頻再加之後啦，坦白講啊。人哋發嘅嗰啲行駛證啊、錄本過嚟嗰啲，唔通我哋又發俾你睇咩？唔需要考慮人哋嘅隱私咩？係咪先？我記得曾經有一個粉絲呢，佢見到自己嘅視頻出咗街之後呢，好多人喺評論區嗰度質疑真實性，佢主動聯繫翻我哋，就話要請我哋食飯，覺得唔好意思喎，咁啊叫我哋去佢屋企拍攝下咁樣樣，俾粉絲睇睇啦咁。後嚟呢，我哋反而會覺得呢一種先叫做係所謂嘅腳本，更加似炫富。咁而且呢。人哋根本冇咁必要啊，咁就冇答應佢啦。咁當然後嚟我哋都做咗好朋友，因為其實絕大多數嘅有錢人呢，真係比嗰啲鍵盤俠嘅想像呢更加有素質嘅。而且人哋你認為真係需要得到你嘅證實咩？係咪先？咁啊，車係資產嚟噶嘛，邊個都有權知道佢嘅價值嘅，無論車主有錢定冇錢，呢個都係佢嘅權利。而我哋剛剛好有呢個資源同埋能力去俾出一啲嘅參考意見啫。有啲人又話開豪車嘅啲錢肯定唔乾淨啦，我先唔要啊！而家冇得100-200萬嘅車都唔敢打上嚟，可能我窮啩？疫情都過去啦，你哋冇藉口賴啦啩？睇到自己以前睇唔到嘅，又或者接受唔到嘅，你就要仇佢咩？而家都2023年啦，係咪應該將精力放翻喺點樣令到自己識得更多嘢，變得更優秀，令到屋企人過上更好生活呢？嗱，作為一個主播又或者有影響力嘅人咧，我哋始終堅持去做一啲大家中意嘅、歡樂嘅、積極正能量嘅內容同埋題材。我認為能夠正向影響一個呢，得一個。我哋都冇嫌棄你，你又點解要畫地為牢呢？人哋甚至乎根本冇咁得閒去完俾你睇，甚至乎可以講就話呢個年頭有幾多人夠薑去完俾你睇，係咪先？所以即係為咗保護佢哋嘅隱私呢，我哋更多關鍵嘅信息呢，後期反而係剪走又或者打碼嘅，係咪？你睇過嚟，呢個反而可能會成為有啲人嘅心理唔平衡嘅。即係有句說話講得好好嘅就話，你永遠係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嘅。但係而家你通過我哋嘅平台，已經知道咗好多以前你唔知道嘅人又或者事，你更加應該要感恩同埋提升辨別嘅能力，自豪自己變得更加進步。所以加油啦，兄弟！喂，咪走住啦，仲有喎。直播啊，遲啲再八啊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